到咗武漢路落車附近呢，有一個小市集。哇！件西裝褸好大件啊，仲大過個人啊！去到武漢大樓出邊十字路口呢，已經企滿晒人喺度影相啦。大家估下一座係乜嘢嚟？其實呢，佢係一座幼稚園嚟㗎。外形呢，成間酒店咁，一啲都睇唔出係幼稚園啊！嚟到呢米芝蓮食肆味香齋，點知道原來係冇嫩雞煨麵食嘅喎，反而呢，佢哋最出名呢就係麻醬拌麵同埋炸排骨。之後步行呢去附近嘅新天地商圈，呢度呢有新天地商場啦、K11等等，周圍呢都有好多名店林立㗎。傍晚呢，我哋步行咗去南京路步行街，呢度呢都係上海必去嘅景點之一嚟嘅。兩邊呢都有好多年輕人中意嘅店鋪，例如 Pop Mart 啦、M&M 等等。兩旁呢仲有唔同嘅食肆，例如好出名嘅沈大成，同埋橫街呢都有好多不同種類嘅食店㗎。我哋隨意呢入咗一間叫揚州飯店嘅地方食晚飯，入邊呢可以食返呢好多地道嘅本幫菜。入夜嘅南京步行街呢，望上去又係另一番景象。嚟到上海呢，想住喺熱鬧嘅地方，住人民廣場呢個站呢就非常方便啦。兩邊都有唔同嘅商店同埋食肆㗎。